大家好啊，冇咩時間啦，我喺度講一啲我自己本身近日睇到嘅一啲文章。我睇到一個視頻啦嚇，就講緊呢，佢哋聽嗰啲音樂呢就俾人批評，因為時間佢中意聽嗰啲呢，就可能係 TikTok 嗰啲啊，或者係流行音樂啊，或者係嗰啲堆讚啊呢咁樣嘅歌曲呢，咁又俾佢嘅所謂文青或者嗰啲所謂好有獨立音樂嘅人呢，就係嘲笑佢啦，就批評佢啦，講佢聽嗰啲歌呢好冇水準，冇 taste 啊！咁我又唔同啦，我聽嗰啲呢係比較indie 少少嘅，哇，比較獨特少少嘅，因此呢，我個人呢就好有水準，你就好冇水準。我想講喺我個年代，千禧年嘅年代已經發生緊㗎啦，到而家原來仲係冇進步，嚟到 Gen Z 咗啦。差唔多嚟到 Alpha Beta 世界咗啦，仲係討論緊啲咁嘅問題，有冇搞錯㗎？咁邊個冇水準啊？其實，當然啦，亦都有睇到另一個文章就即係反駁呢樣嘢啦，就講其實咧好多時候因為呢啲所謂流行音樂純粹咧係因為 mass market 啫，所以咧先得到大家認同。如果唔係呢個 mass market 嘅話，所謂 indie 音樂咧就會好得到大家嘅好評啦咁樣。我覺得無厘兩可啦嚇！我覺得最重要嘅一樣嘢嘅就係好多音樂本身其實佢容易同埋佢嘅要玩嘅 role 咧係好唔同嘅。你可能講你聽嗰啲 TikTok 音樂，你可能聽嗰啲巴拉歌係好冇水準，但係對某些人嚟講，呢啲嘢可能係一種回憶嚟嘅，可能係一種故事喎。佢就係經歷過嘢，你唔知道嘅喎。如果你講你聽嘅音樂好有水準嘅話，咁其他啲聽嗰啲流音樂冇水準嘅話，邊個定㗎？你定啊？變態佬咧，或者嗰啲殺人犯咧，佢哋聽古典音樂嘅喎。咁你而家你係咪講緊古典音樂冇水準咧？唔係啊嘛。以前 hip hop 佢本身都係 underground music 嚟嘅喎，而家咪普遍晒，變到全世界。而家連 K-pop 都有自己獨特嘅一個 hip hop 嘅文化啦。Even Elvis Presley 佢歌曲 rock and roll 一出嚟嗰時候，大家覺得佢係反叛。佢係破壞社會秩序嘅喎，差唔多要上官司，又打官司又成嘅喎。而家變成咗經典喎，係嘛？好似 Bob Dylan 啦，佢本身嘅歌原本一開始嗰個時代咧，全部係聽嗰啲 country song、acoustic、三一人教法家嗰啲咁嘅音樂噶嘛。佢一出現嗰時候，喂，就改變咗成個風氣喎，大家都講佢係有問題嘅喎。咁而家咪變成咗普遍咯。其實某個程度上想講嘅就係音樂佢本身就冇問題嘅，你中意聽咩歌曲完全唔係問題嚟嘅。最大問題就係嗰啲人，或者你標籤咗佢。當你標籤咗佢嘅話，咁佢就有一種叫做敵對啦，或者分批啦。我係聽呢種嘅，你聽嗰種嘅。其實你唔可以忽略咗巴拉歌啦，我 TikTok 音樂啦。如果唔係 TikTok，如果唔係小紅書或者係嗰啲所謂嘅 Real 嘅話，有啲歌曲係冇第二次生命嘅。好多時候音樂佢本身係有佢自己嘅用意，有自己嘅角色要去玩嘅。有啲歌曲可能有啲人我就係想比較簡單容易唱，朗朗上口，可以帶動大家一齊翻嚟唱歌，一齊咧有共鳴嘅，呢啲咪叫成功咯。有啲人覺得我想聽一啲比較經典少少，或者我想聽一啲比較高格調少少嘅，冇錯嘅。問題呢啲歌曲可唔可以帶動到大家？唔單止你嗰一批人啦，又帶埋其他啲人一齊去唱，一齊有共鳴呢？未必有喎。咁嗰啲歌佢有自己嘅作用嘅喎。你啲歌有你自己作用，可能你嗰啲音樂係俾你去療愈自己嘅心情。咁但係唔代表其實啲歌係唔可以療愈自己心情嘅喎。所以我覺得每一個 generation 每一個時代嘅音樂呢，都有佢自己嘅特定嘅角色角度要去玩嘅。可能你對有啲人講，喂，聽個巴拉歌，聽個 TikTok 歌冇水準，邊個話㗎？你定啊？可能嗰首歌對佢嚟講有意義呢。可能佢曾經細個嗰時候同佢屋企人經歷過啲點點滴滴啊、回憶啊，你冇經歷過嘅喎。又可能或者嗰首歌喺佢童年嗰時候帶咗一啲唔同嘅回憶呢，你係咪經歷過喎？又可能有啲人，我基本上我係冇乜識音樂嘅，但係我覺得聽到好聽，朗朗上口嘅，可以帶起我嘅嗰種情緒嘅，我多巴胺可以 trigger 到嘅，咁就係好歌㗎啦。對你講，
咁點解要分區？就係你聽嗰啲歌冇水準，我聽嗰啲歌好有水準呢？頒獎典禮都要分唔同嘅 category 啦，代表咗每一個唔同嘅元素或者 element 咧，或者 genre 咧，佢都好注重啊。咁點解？就因為如果你唔聽，你就標籤呢一啲歌唔好聽，呢啲歌唔好咧。我以前咧都有一種音樂我係唔中意聽嘅，我都覺得自己我嗰時候嘅我都係咁嘅，我覺得嚟嚟去去又係月光太陽，我愛你，你愛我，你唔愛我就死咁嘅樣，冇啲情趣，都係嚟去都係愛情。嗰時候我都係咁嘅，我嗰時候我都講過啦，我上個報紙我講過，我自己本身好唔中意江麗萍關啊嗰啲咁嘅歌，全部都愛愛塔塔嘅。但係當我一意識到其實係我天真，我愚蠢啊，我幼稚啊，因為嗰時候當我發覺到，其實原來呢啲歌有唔同嘅用意嘅喎，佢呢啲歌原來都係一種音樂嚟嘅喎，你就知道你自己係好撲街仔嚟㗎啦。當江良同我講嗰句説話，佢講彩虹咧係有好多唔同顏色嘅，如果單單一種顏色，嗰就咪叫彩虹咗。嗰個時候個恍然大悟，我覺得哇，我真係白痴啊！我原來以前有咁嘅諗法，我真係傻仔嚟嘅。彩虹就應該有唔同顏色，咁先係百花齊放啊嘛，咁先叫彩虹啊嘛。如果你單單一種顏色，嗰種唔係叫彩虹啊，嗰度叫專制。所以我覺得好多時候音樂係應該俾百花齊放嘅。可能我同你大家傾得埋，但係我哋聽嘅歌唔同，或者嗰種叫做 sense 唔同。大家坐埋一齊可以傾偈，但係聽嘅音樂唔同咧，唔代表咗你嘅高格調啲，我低格調啲，即係大家中意嘅嘢，或者面對生活、面對人生好唔同。有一個朋友曾經教過我關於紅酒嘅概念嘅，紅酒每個年份都有自己嘅喜好者嘅。你唔識飲，唔係代表你唔識飲，唔係代表佢唔好飲，係你唔識得欣賞。你暫時唔識欣賞冇問題嘅，冇等到你有一日咧，你發覺到你識欣賞嘅時候，你又自己刮自己嘴巴，你又唔可以認喎，嗰個時候幾陰功咧。所以 Let the music heal your soul 啊 ，music is everything 啊。所以咧都係嗰句，中意音樂嘅朋友咧係唔會分離我嘅，音樂就係音樂。以前 techno 出嚟嗰時候都好多人抗拒嘅，而家咪變成主流咗咯。記定要 like 同埋 share 多啲留言啦，同埋分享，可以令到呢個頻道咧可以蒸蒸日上，健康咁成長。我哋下個影片再見，拜拜。唔係喎，仲有啊，聽緊 podcast 嘅朋友，多謝大家支持啦。希望大家亦都中意我呢個系列啦。我哋下個影片再見啦，拜拜。